轉睇下，熱帶風暴飛燕逼近，天文台下晝4點10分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啱啱6點，飛燕集結喺本港以南大約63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移動，時速大約12公里，大致移向海南島。天文台預測飛燕聽日日間最接近本港，係咪改發8號烈風信號？目前言之尚早。梁美文報導。本港下晝嘅天氣唔算太差，雖然間中有驟雨，亦都有部分時間見到陽光。天文台話，飛燕下晝採取較為偏北嘅路徑移動，逐漸靠近華南沿岸地區。喺飛燕同埋中國東南沿岸高壓脊共同影響底下，本港嘅風力正係逐漸增強。咁預料飛燕咧將會採取一個西北嘅方向移動啦，係橫過南海中部咧，係大致咧係吹向呢個移向呢個海南島一帶嘅。咁啊，按照現時呢個移動嘅路徑咧，就係其實飛燕咧將會喺日間嘅時候咧，先至係最接近本港啦。並且咧要等到聽晚左右咧，先至喺呢個海南島附近登陸嘅。咁即係話咧香港咧仍然都仲有一段時間咧係受到呢個飛燕嘅影響嘅。展望今晚同聽日嘅天氣，天文台預測本港會吹強風程度嘅東至東南風，高地間中吹烈風，有狂風大驟雨同埋雷暴，海面有大浪。到星期6仍然有狂風驟雨，下週初先至漸轉天晴。亞洲電視記者林永文報道。